段經文咧喺新約教導我哋咧點樣探討一個先知究竟係真先知啊定假先知咧，就喺馬太福音7章15到20節啦。咁呢個經文咧係主耶穌基督自己講嘅説話嚟嘅。佢講就係話呢個世上有好多即係先知，好多人話自己係代表神嘅。咁我哋點知道佢係真定假咧？咁主耶穌基督講嘅就係話，我哋睇佢嘅生命嘅果子咯。基本上即是話咧，我哋而家要 check 下咧佢嘅生命係點啦。你話如果一個人係從神而嚟嘅，而佢嘅生命係唔檢點嘅，去犯罪嘅，去繼續犯罪，冇悔改嘅，咁呢個人當然唔係從神而嚟啦，係嘛？咁呢樣嘅嘢係好重要喎。呢個同頭先我哋之前講嘅嘢咧係有啲關係嘅喎。即是話一個人講嘅嘢佢應驗咗，或者係做少少神蹟，但係如果佢嘅生命咧唔係跟從聖經而活嘅咧，咁呢個人都唔係從神而嚟嘅。嗱，從呢度角度嚟睇咧，好明顯，如果有一個人去話自己係先知，如果我哋識得佢嘅，如果喺我哋嘅教會嘅，我哋教會嘅執事啦，我哋嘅教會嘅兄弟姊妹啦，甚至我哋親戚朋友，我哋有機會睇到佢嘅生命係點嘅，咁啊容易啲知道嗰個人究竟係咪一個真嘅先知啦，係嘛？所以咧從呢度嘅角度嚟睇咧，呢個係重要嘅。如果一個人係我哋唔識咁，咪點咧？如果一個人我哋唔識嘅，佢講嘅説話，就算係有啲嘢係應驗咗，就算佢可以甚至做少少神蹟，我哋都要係警惕，唔可以咁快信一個人，因為你唔知道佢所謂落咗台，返咗屋企之後，究竟佢嘅生命係點？嗱，我唔係講話我哋應該唔信啊，我哋唔係話個態度係不信，我哋係話個態度應該係警惕啦，而小心，因為邊個都可以講好多嘢㗎，有啲人講得嘢咧係講得好好聽嘅，最後咧最重要嘅咧係喺個生命活出嚟嗰一刻係點嘅，而最好係我哋有機會睇到。如果我哋冇機會睇到嘅咧，我哋係要好小心。你記住，耶利米先知、以賽亞先知、以西結先知嗰啲咧，係喺個群喺入邊生活嘅，佢走唔甩㗎。佢哋講完咗佢個道，落咗台喺出邊點生活，嗰啲人知道㗎。所以嗰啲人知道呢個係真先知，雖然佢哋唔接受佢哋。今日我哋見到一個所謂稱呼自己係先知嘅人咧，我哋都一定要係咁警惕去睇呢樣嘢嘅。